各位朋友，今日睇呢一套房呢，珠海景觀面最靚嘅一套啊！你睇下對面呢，就係澳門新葡京同埋澳門燈光塔啦。呢個海景啊，屬於頭排景觀啊。景觀方面呢，永遠冇遮擋嘅。嗱，今日同大家拍攝呢一套房呢，係位於珠海橫琴240方嘅一梯一戶嘅海宅大平層啊！嗱，首先咧，我哋入門口咧，呢一個單位咧係做咗一個一梯一戶嘅一個設計嘅，一梯一戶。嗱，咁咧第一間房咧就係做咗一個套間嘅。咁先睇下第一間房嘅景觀面先。嗱，呢間房咧係同樣都係睇見海景嘅。嗱，睇見未啊？一覽無餘嘅海景啊！嗱，對面咧離澳門幾百米咋？嗱，呢個位置咧去到澳門或者係香港啊，都非常之方便嘅。嗱，大家可以感受下我哋呢個240方嘅，你睇下呢個廳，佢個開間咧都可以接近有8米幾嘅一個大開間啊，大橫廳。咁咧餐廳呢邊咧就係呢個位置啦。而家咧做咗一個10人桌一個大圓桌嘅啊，咁咧。呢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樓下咧就係橫琴嘅華發商都啦，衣食住行都非常之方便啊！嗱，呢邊咧仲帶咗個陽台嘅，咁咧我哋睇下呢個冰箱位啊，做咗一個餐邊位嘅。嗱，呢邊仲有一個冰箱，做咗2排嘅內入式嘅冰箱嘅，呢邊咧都有冰箱。嗱，廚房咧就做咗左右兩邊開嘅，咁咧入邊咧就帶咗個生活陽台，入邊仲有一個保姆房嘅，我哋就唔入去睇啦。嗱，可以睇翻我哋出嚟感受下呢個大客廳，哇，坐住喺呢度非常之有寫意啊！嗱，每年嘅煙花景啊，嗱，坐住你屋企客廳啊，都可以欣賞得到啦。嗱，平時咧人哋咧樓下咧一排人都喺樓下等，但係咧你喺屋企咧坐住客廳啊，就可以睇到呢個煙花景啦。每年嘅煙花景咧，坐住你屋企客廳都可以感受得到啊！嗱，非常之靚。嗱，再嚟睇下3間房啦。咁咧第2間房咧，嗱，呢間房咧係連通咗一個生活陽台嘅，咁咧都做咗一個套間嘅，啊，空間感咧都非常之唔錯。而家咧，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屬於一個現樓現證啊，即買即辦證嘅。咁咧嚟到第3間房咧，而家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以後咧都可以作為客房或者兒童房嘅。嗱，最後咧我哋就嚟感受下呢一個最靚嘅一個主人套間啦。哇！呢個景，嗱，喺角落嗰度，嗱，你睇下呢個景，非常之靚啊！嗱，平時咧瞓住喺呢度啊，都可以睇見呢個煙花景啊！嗱，呢個套間咧都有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洗手主人嘅非常之豪華嘅一個衛生間嘅。嗱，大家去睇下，仲做咗一個大浴缸嘅。嗱，瞓住喺呢度沖涼啊，都可以睇見呢個燈光塔。嗱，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套240方嘅海景大平層嘅朋友，就歡迎約大家過嚟實地睇樓。拜拜。